嗱，咁啊，我哋講下依個點解你持續的有喜悅嘅感受，係咪？啊，你即係每日當中好多時間都喺依個心嘅喜悅嘅狀態，OK？啊，即係成日都咁開心嘅，成日都個心有一啲自動走出嚟嘅開心啊喜悅。peaceful 嘅一啲感覺啊，就唔關外境事，唔關嗰件事，唔係有一件事發生令到你咁樣，唔係 ，OK 啊，你根本就會喜悅就自然走出嚟啦。咁第一個原因呢，就係你心在當下個力量夠強，OK， 心在當下就喜悅自然嚟，OK。個喜悅就自己走出嚟嘅，唔使外境嘅，唔使咩因緣嘅，唔使嘅，唔使嘅。我哋個喜悅根本係本身就有喎，係咪咧？嗱，係啦，係啦，我哋根本有一個平靜嘅心、喜悅嘅心、和諧嘅心，我哋根本有呢啲正面嘅嘢嘅，嗰啲好嘅質素，我哋原本有嘅，不過一般人俾個念頭太多啦，冚住晒我哋原本嗰個正面嘅質素。OK， 咁而家你因為冇乜念頭，你心在當下就冇念頭㗎啦。因為我心成日都喺 here and now， 這裏現在，心成日都喺這裏喺現在，所以冇念頭會走出嚟㗎啦。冇念頭走出嚟咧，係一個好舒服。係一個好正面，係一個好和諧、好平靜嘅一個狀態。咁呢個恭喜你啦！多謝老師。咁第二個 point 你講出嚟嘅咧，就係除咗心在當下之外咧，你慢慢睇到個自我喎，係咪？你話你慢慢即係觀察到，即係你嘅覺察力，你心在當下。覺知當下個覺知力強 ，OK？ 覺知力強咧，你係睇到幾時個自我走出嚟 ，OK？ 有啲嘢同人哋拗緊啊，咁你嘅自我就走出嚟㗎啦，或者你想攞一啲嘢你想得到一啲嘢，咁嗰係一個自我嚟嘅啫，個自我出嚟，你先想要某啲嘢嘅啫 ，OK？ 咁喺呢啲情況之下。因為你個覺知力強，你睇到個自我出嚟啦。喺某啲情況之下，個自我出嚟，你睇到佢。當你覺知到個自我咧，個自我就縮翻縮細咗㗎。係啊。OK。即係好似慢慢嚟。老師，我可以話呢差唔多一個月嘅啦。咁我呢個自我咧，不嬲我都知道係我自己覺知住嘅。但係喺呢幾個禮拜咧，我覺得慢慢係離開嘅，直情好似根本都唔會佢嚟，根本都人我都話覺得好似冇件事咁樣。即係係啊。嗱，若果嗰個覺知力強咧，就睇到個自我出嚟。你一覺知翻個自我，你知道佢出嚟，你一知道佢出嚟咧，個自我就縮㗎啦。OK， 如果你個覺知力強嘅話咧，一個自我一出嚟，你一睇住佢，一覺察到佢，個自我就消滅㗎啦。OK， 佢就唔存在嘅，咁就係一個無我嘅狀態啦。明唔明啊？嗰個就係一個無我嘅狀態，冇咗個我去主使呢個生命㗎啦。OK， 咁樣係一個好清靜，係一個好無為。係一個好自在嗰個境界嚟，呢啲境界咧係要你自己達到某一個情況，你先至睇得到。講俾人聽係冇意思嘅，佢唔知你啱乜。我諗好多嘢，我唔敢同人講啲咩，啲人唔會明白我。係啦，因為老師，我或者我再表達少少，個自我情形可以就算我做乜嘢翻工好咩都好好，即係喺個心。會點諗你同埋係好 peaceful 咁去做嗰每一樣嘢，即係做完就算數咁嘅感覺。依個就係都係嗰兩個原因。
你心在當下力量強，個自我越嚟越少，所以你喺一個平靜、快樂、安詳、自在嘅狀態生活。無論做嘢或者休息或者傾偈或者做咩嘢，都喺一個咁 peaceful。係你講。人生面對嘅嘢冚唪唥我都覺得我中意，無論嗰件事我唔可以話唔好啦嚇。咁喺我生活中根本就唔會話樣樣都係好嘅，樣樣都係唔好，樣樣都係正面啦，同樣樣都係正面。係。嗱，老師，我仲可以或者呢個我真係可以補充下，比較啲人明白就喺我心目中，我嘅世理解就得兩個字嘅啫。係邊兩個字？就係完美。咩話？就係完美。完美 ，OK，very good。因為我係真係呢幾個禮拜咁，我話呢個世界真係唔完美。即係發生事，但係呢啲係佢要嚟嘅，冇人阻止得到。咁我咪有去接受佢，用一個好感恩嘅態度接受佢。咁喺我心目中好完美咯。任何事情到嚟你嗰度，你都覺得佢係普通一件事啫，好平淡的去睇佢，係咪？冇話好同唔好，好大嘅分別。OK？係啦，冇分別。好事同唔好事對你嚟講冇乜分別。你用一個平淡嘅心去對待每一件事。OK？咁樣嘅話，你當然係喺一個好舒服、好平靜嘅一個境界。呢個係一個好高嘅一個境界。係你個心，即係你個心嘅質素啊，個心嘅內在質素達到某一個程度，你先會感覺到嘅。其他人你講佢都唔知你噏乜，係嘛？呢啲係咪因為我已經習慣咗咁樣嚟㗎？你係當係習慣咗心在當下，覺知住我喺我面前嘅嘢，就得個當下面前嘅嘢。係咪因為我習慣咗呢樣嘢？你依個心在當下，覺知當下係慢慢形成一個習慣，形成一個習氣。你慢慢呢兩樣嘢，心在當下，覺知當下，力量越嚟越強。個習慣越嚟越強 ，OK？ 你變成一個習慣心在當下已經係一個慣性嚟講，當你嚟講係一個慣性覺知住個當下，係啦，覺知住當下喺你嚟講係一個慣性，係一個習慣嚟㗎啦 ，OK？ 咁呢個慣性越嚟越強，越嚟越強，已經係你嘅一部分嚟㗎啦。你就係呢個覺知。你就係心在當下，你形成咗呢個咁嘅兩樣嘢嘅力量，你就變成咗呢兩樣嘢啦。其他嘢你已經離開咗你啊！嗰啲負面嘅能量、負面嘅睇法、嗰啲唔開心、諗唔好嘢嗰啲嘢已經離開晒你啊！永遠唔會再走翻嚟㗎啦。OK？ 如果你係維持翻呢個正面心嘅質素。覺知嘅質素係。老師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真係我可以維持住喺度，日即係時間就係咁過，但係分分秒秒我都覺知住，就係我自己停留咗喺呢個咁嘅覺知當下，心在當下嘅呢兩樣嘢。所以個喜悅咧，係咪就成日都喺度咁樣？係啦，心在當下就喜悅就自然嚟㗎啦。OK， 你無啦啦唔使外境，唔使有咩發生，你都覺得喜悅，咁就啱晒，做得好好。你話個喜悅根本冇嘢，今個喜悅係冇嘢代表得到嘅。係呢個喜悅唔係人間嗰啲快樂，明唔明啊？唔係人間嘅快樂。係啦。話只可以錢買到嘅嘢咯。係啦，咁你講得啱啦，嗱。咁我哋喺度停咗個咩先啊？好啊，好啊。